黐線！喂，唔夠食啊呢個？係好食啊，搞唔掂啊！今日出到嚟灣仔嘉禾屋啊，主打新鮮刺身，最近仲出咗新脆塔鐵鍋飯，要生啤半價喎，梗係約埋啲好耐冇見嘅朋友食飯啦。龍蝦刺身上枱嘅時候，隻龍蝦都仲喐緊啊！好味。壽司呢啲嘢冇得呃嘅，一睇就知新唔新鮮噶啦。食落口仲係甜嘅，冇問題啊。佢個鐵板雞啊，食落去仲係彈嘅。好彈個雞。 Will 哥識玩啊，加葱食啊！呢個日式 taco 咧真係一絕，上面鋪滿晒料，外脆內軟。你睇下上面啲料多到咁樣都唔挑剔啊！食神啊！食神我乾。哇！我食落去咧係上嗰層咧溶晒，跟住加脆啦，極致嘅脆同極致嘅軟。黐線！正。呢個飯係點都唔會唔好食。喂，唔夠食啊呢個？係好食啊，搞唔掂啊！加多個啦！哇！加完再加。仲好識玩咁畫埋隻碟俾你食埋甜品，正。